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會帶大家去學下點樣揀二手琴嘅，因為有太多顧客問我點樣揀二手琴嘅事情啦，而我又係唔得閒去幫佢哋去揀嘅。咁咧一陣我會去一個朋友嘅倉嗰度咧去示範俾大家睇啊！因為如果想學識點樣揀二手琴，其實真係要睇好多琴咧，睇得多咧你先知大概係點樣去分別啦。咁所以佢個琴倉就啱晒啦。咁啊而家帶大家上去嗰度睇下先。喂，影你個樣得唔得㗎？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講下點樣去揀個二手琴啦。喺揀二手琴之前咧，其實要做好多步驟，我哋又要揾資料啦，跟住又要上網睇下價錢啦，又要考慮下自己要適合買啲乜嘢嘅鋼琴啦，諸如此類。咁如果係買俾自己嘅咁自己出錢嘅，咁就其實好容易搞嘅啫。因為你買俾自己，你知道自己要啲乜嘢，睇 budget啦。如果你有 budget嘅，你就可以買到更加好嘅二手琴啦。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咧，但係如果你係家長，你要買俾小朋友咧，咁就會有多少少考慮嘅。如果買俾小朋友嘅咧，通常我哋會要諗下小朋友到底其實有冇心機去學，因為好多家長發覺買完部琴之後咧，唔夠半年，佢就會話唔學啦。小朋友話唔學啦。咁就嘥咗部琴啦，而且空間有限，你擺喺屋企都係牙位嘅。咁所以咧，建議其實如果你唔知道小朋友係咪真係有興趣嘅情況之下，你千祈唔好買咁靚嘅琴。咁所以二手琴咧就非常之適合你啦。咁喺揀二手琴嘅時候咧，喺呢個情況之下，你就可以睇下你自己有幾多budget啦。如果你話我盡量都係想越平越好嘅，真係得個試字嘅啫。咁其實喺網上面咧有好多鋼琴係免費咧會送出嚟嘅，只要你喺 Facebook 上面打香港二手鋼琴咧，其實你可以揾得好多。有好多人咧屋企嗰部琴係唔要嘅，你只要請個大隻佬上去將部琴搬走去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市區嘅咧唔使上樓梯嘅，搬一部琴大概係800至1000蚊左右啦。好啊，真係。咁就呢啲時間真係而家明嘛？你唔記啊？係咁噶啦，人生就係咁噶啦。唔使靚仔㗎，真係㗎，過癮就得㗎啦。我啲片唔過癮，所以冇乜人睇，即係唔夠分裂。我嗰個人唔夠分裂，所以咧冇乜人睇。如果有少少budget嘅咧，而你又唔想買一部太差嘅琴嘅咧，咁你可以選擇喺琴倉嗰度買一啲二手琴，又或者上網嗰度自己揾一啲更加好嘅二手琴。通常小朋友初學嚟講嘅咧，會買一啲比較矮身嘅琴嘅。我建議咧，其實大家最好咧就係買日本琴，因為日本琴咧嗰個保值能力比較高。你如果發覺小朋友學咗半年唔用啦，咁咧佢嘅保值能力係可以勁到咧，舉例啦，例如係Yamaha C108咧，佢係可以你9000蚊買翻嚟，放翻出去咧都係8、9千都可以嘅。即係如果只係相差半年或者1年，所以Yamaha個保值能力係非常之高嘅。另外有隻琴咧叫做 Spinnier 咧會比細嘅琴咧係更加矮嘅。咁我講翻轉頭先，琴係分大中細嘅，細嘅大概係108至到112左右啦，112 cm 左右啦。中嘅咧就係112呢個 range 去到125左右啦，大嘅咧就係126以上去到133 cm 左右。鋼琴咧就有分大中細琴啦，我哋由細琴講起先啦。細琴咧通常係由108 cm 至到112 cm 左右嘅高度嘅。咁咧我而家前面呢一部咧係Yamaha嘅 C108。Yamaha嘅 C108咧其實係深受呢個家長嘅愛戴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咧你可以可能係9000至10000蚊買翻嚟，但係最後咧放出去咧，即係用咗一年之後再放出去咧，你都可以賣到差唔多嘅價錢，所以嗰個保值能力係非常之高嘅。中琴咧會比細琴係高少少啦，頭先講咗啦，細琴係 around 108到112左右啦。咁其實112 cm 去到125 cm 左右咧，我哋都叫做中琴嘅啦。大家睇一睇呢個環境咧。頭先嗰隻 C108就喺呢度啦，咁啊對比翻啦，嗱後面呢隻
後面呢隻同 C108差唔多高嘅，咁咧佢前面呢一隻咧係高咗少少。咁其實呢一隻都已經叫做中級嘅啦，呢一隻大概咧係有120cm 左右啦。咁咧望一望佢嘅右手邊呢一隻咧就122cm，亦都係屬於中級嘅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再望下前面啦。咁然之後呢一隻咧係126咧屬於中去到大嘅 size 嘅啦。咁如果再大啲嘅咧就調翻轉嚟到呢隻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去到130嘅啦，就屬於大琴嘅啦。如果初學者嘅咧，普遍就係買 C108嗰隻細琴就已經 OK 嘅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試下去點樣去 check 一部琴啦。咁咧，通常我哋會揭開頂嗰塊板啦。如果琴行容許我哋拆上門板咧，就會拆上門板。下門板都會拆開睇下嘅。假設個店員唔想拆或者唔識拆呢塊上門板啦，如果我哋單憑就咁睇咧，其實都會睇到一啲嘢嘅。首先啦，要識別翻呢個琴嗰個型號啦，同埋個 serial number。舉例啦，如果你要買 C108 Yamaha 咁啊 Yamaha 啦，以前 C108咧個 Yamaha logo 會係咁樣嘅，一個禾花跟住一個凸字。而家嗰啲全新嘅咧就得翻中間呢個 logo， 就冇 Yamaha 呢個字嘅。右手邊會有個型號啦 ，C108，同埋佢個 serial number。serial number 可以上網 check 就可以 check 翻佢嗰個年份有幾大嘅啦。咁咧同埋睇一睇啲調音釘啦，會唔會有嚴重嘅氧化或者生鏽啦？舉例啦，而家呢一部咧就咁睇咧，你見啞晒色，咁即係話佢之前試過喺一啲好潮濕嘅環境嗰度放置過啦。另外離遠望咧，你會見到啲弦線其實而家都有少少生鏽，咁即係話其實佢之前係一個比較潮濕嘅環境。咁咧，如果試過喺潮濕嘅環境咧，就有機會個琴咧會有其他嘅問題嘅。弦線如果有嚴重嘅生鏽咧，咁有機會調音嗰陣時斷線啦，木頭會變形啦、發脹啦。如果佢擰埋一邊，又有機會啲琴鍵會左右棘住啦，又有機會爆裂啦，又或者係啲琴鍵面好容易甩出嚟。打開咗鋼琴之後，你可以睇得更加清楚啦。望下啲木頭，會唔會有一點點嘅斑紋啦？例如呢啲啦，其實呢啲就係因為潮濕所引起嘅。如果呢啲斑紋越多咧，代表呢部琴咧之前係試過好潮濕嘅環境之下放置過啦。總之咧，佢一去過一啲潮濕嘅地方咧，就有機會你有更加多嘢嘅整，同埋更加多嘅事情要為意噶啦。咁可以睇下啲琴錘。白色呢個絨有冇爆開啦？因為有一啲係會爆開嘅。另外重要嘅咧，就係睇弦線有冇生鏽啦，有冇一啲泥黃鏽啦。呢個就有，呢個就冇泥黃鏽嘅，只有少少啲鏽粉喺上面。咁啊，少少鏽粉都還可以接受嘅。另外可以睇下啲銅線啦，啲銅線你而家其實你會見到其實係啞晒色㗎，咁正常係好靚嘅銅色嚟嘅。啞晒色嘅話就係試過又係好潮濕啦，咁但係有啲銅咧始終擺耐咗咧，佢都會有少少啞嘅。另外最主要睇嘅就係嗰個音板啦同琴橋有冇問題，咁啊要打開下面塊板。下面塊板其實有方法打開嘅，呢度有條鐵推高佢就得㗎啦。打開咗一睇，咧，證書喺呢度。咁有陣時證書會放上面嘅，證書就對翻個型號、serial number 同本身呢部琴啱唔啱。咁有啲證書會遺失咗嘅，如果遺失咗咧，部琴就會賣得比較冇咁值錢嘅啦，所以要好好保管住啦。咁係咪唔見咗證書就千祈唔好買咧？咁啊〜呢個就視乎睇下你介唔介意啦。咁如果部琴保養得好嘅，咁但係證書唔見咗，價錢你又接受嘅，咁咪買咯。呢個自己喜歡就得㗎啦。之前呢部琴應該係試過好潮濕啦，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見到咧，呢啲鋼板呢啲位咧，全部起晒啲鏽點喺度。呢啲位全部都有啲鏽點嘅。咁啊，一有呢個情況就要十分注意啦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其他問題，例如音板啦，會唔會有爆裂？而家咁
咁樣暫時唔見有爆裂嘅。另外再睇下條琴橋啦，呢條琴橋，咁會睇下佢會唔會有裂紋啦？睇下先，冇唔見有裂紋啊呢一部。又睇下條中音琴橋啦，睇下會唔會有裂紋啦？都 OK 嘅，冇嘅。嗱，咁呢兩個音板、琴橋係最重要嘅，千祈唔好裂。裂咗咧，通常都唔會買嘅。咁如果你話呢啲普通嘅生鏽咧，其實都 OK 可以接受。另外睇下呢啲線啦，底下呢啲線最容易生鏽。而家其實呢啲咧，呢啲位置其實係全部都泥黃鏽嚟嘅，有啲黑所以睇唔到。咁佢有啲泥黃鏽，咁你就要考慮呢部琴可能會有高啲嘅機會斷線啦。如果佢個 pitch 咧係低好多，咁你拉好多上去嘅時候，例如佢低咗半度，跟住你要拉翻正常，咁就真係有機會會斷線咯。所以呢啲鏽就係考慮嘅嘢。但係如果你話佢本身440啦，咁佢有鏽喎，咁佢斷線嘅機會咧，其實會比較細嘅，因為嗰個拉幅比較細，所以斷線機會亦都會比較細嘅。上翻嚟咧，睇下嗰個琴錘嗰個損耗咧，會唔會好大啦？因為如果佢太過深咧，會令到個音色咧同一個力度彈落去都會有時係柔，有時係硬嘅。我哋攞呢部琴嚟到去做個例子啦。而家高音區呢邊都還可以啦。呢啲大概係1mm，冇1mm，大概係0.5到0.8mm 左右啦。咁中音就多少少嘅，啲深個深度1mm左右啦。呢邊會用得多啲，1mm啦，應該都有。嗱，即係呢啲會比較開始唔係咁平均啦。一去到1mm咧，就會開始唔係好平均。嚟到呢度啦，低音錘呢度就更加深嘅。其實我見到不過影出嚟就好似唔係好覺嘅啫，即係我肉眼見係深㗎，屬於係過咗1mm。咁呢啲位咧就有機會同一個力度彈落去，你個聲音會時蒙時硬咁啦。跟住又可以睇下一啲損耗品啦，譬如指音絨會唔會扁得滯？嗱，而家係差唔多，睇下先，我揾一個 OK。咁而家啲指音絨 OK 嘅，唔係話太過扁。咁咧我哋點睇咧？就睇佢嗰個粒位會唔會過分地凹？而家咁樣睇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唔會話好差。同埋咧，有陣時咧，呢啲指音絨用得耐咧，你見到白色呢塊絨咧會扁咗好多嘅，可能係而家嘅得翻而家呢塊絨嘅2/3左右嗰個厚度。咁所以而家你望落去其實 OK 嘅，都算係用得新嘅。三角絨呢邊可以留意下啦，佢嗰個可以留意下佢嗰個三角形嗰個位咧。會唔會係唔係一條好直嘅三角形直線啊？因為有陣時咧會好得意嘅，兩條線左右壓落去嗰個凹坑位咧會非常深噶，咁變咗個尖端位好似係大嚿咗咁啊！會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會令到咧個製音器咧入翻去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前面肥咧就會棘一棘住先，跟住先唰咁樣攝到落去嗰個凹坑位，會有陣時有呢個情況出現。咁而家你見佢其實都 OK 嘅，唔係話係咯，唔算話深嘅，都係絕對可以接受嘅呢啲。但係你揀琴嗰時，千祈唔好掂個製音，唔好好似我咁樣，因為個製音咧，你有少少嘅撞歪咗啊，移動咗咧，佢就會指唔到音噶啦。咁嗰陣時個老闆就要問你攞翻個維修費噶啦。如果買舊款雅馬哈嘅咧，就要注意啦，因為舊款嘅雅馬哈咧會有一條繩仔係特別容易斷嘅。呢個問題通常會出現喺 serial number 大概係6萬之前嗰啲雅馬哈咧，會比較容易有問題。咁邊條繩仔咧？其實就係呢條，大家可以望入呢個坑位啦，見唔見有條白色繩勾住個彈弓？咁白色繩咧，呢條繩咧，
舊款嘅Yamaha好多時都會斷咗嘅。咁佢哋咧通常嗰陣時係會用一條啡色繩，一條啡色嘅棉繩，非常之容易斷㗎，因為已經用咗幾十年啦。嗱，而家你見到白色呢條咧，就應該係換咗新嘅。咁其次又可以睇下呢條 Bridle Tab 啦，呢條棚帶會唔會紅色呢個位置係裂咗？通常咧都會裂嘅，即係如果裂咗少少咧都叫正常，因為始終二手琴呢啲皮咧用10幾20年去裂咧係正常嘅。就算而家呢一隻我可能一拆出嚟咧，佢都即刻裂㗎啦，而家冇事㗎咋。咁但係裂到咧好似粉碎咁樣，而且咧係穿唔住呢條鐵嘅時候咧，咁就唔得㗎啦咁樣。其實如果個零件換咗冇所謂嘅，只要佢嗰個手法做得好做得靚咧就 OK 嘅。咁啊，亦都睇下呢啲圓啦，呢度有粒圓嘅。其實呢個難睇啲嘅。咁呢個睇乜咧？就係睇佢有冇發脹啊。因為有啲圓咧會發脹咗咧，然之後咧佢發脹咗咧，咁你就會棘住隔離嗰隻 key 咧彈唔到㗎啦。而且呢啲圓咧，通常一粒發得咧，幾乎好多粒都發得㗎啦。整體結構嘅嘢咧，其實就可以係睇頭先我講嗰啲嘢啦。主要係有冇木頭有冇嚴重發霉，弦線有冇嚴重生鏽、泥黃嘅鏽，琴橋音板有冇爆裂，呢幾樣嘢都係最主要嘅。咁另外都仲有一個係非常主要嘅，就係要睇下呢個 key back， sorry 呢個 key 盤，睇下呢個 key 盤佢有冇變形。我哋會咁樣睇嘅，喺側邊睇。嗱，正常冇好似佢咁嘅個白鍵咧係平嘅。如果你見到中間特別拱起咗嘅咧，咁有機會咧試過打瀉水入去㗎啦。打瀉水咧就會好似一座山咁拱起，拱得好犀利嘅。咁嗰啲冇得整㗎，所以千祈唔好買。另外亦都可以試下啲腳踏呢啲螺絲擰唔擰到啦。如果你擰唔到嘅咧，成支呢支芯咧都要換㗎啦。可以試下踩下個腳踏啦，睇下有冇問題啦。三個腳踏會唔會？主要係試下踩落去睇下呢一個底盤會唔會有嚴重嘅下陷啊？因為如果佢會嘅咧，咁啊證明呢個底盤有問題㗎啦。嗱，檢查完啱啱我講嗰幾樣嘢之後咧，咁啊有一啲比較 minor 嘅嘢可以再檢查啦。咁只要冇呢啲咁 major 嘅問題咧，咁你就可以睇下一步啦，睇下有冇一啲比較 minor 係可以維修到嘅問題。例如係我頭先講嘅繩仔啦，又或者呢條棚帶啦。呢啲比較 minor 嘅問題啦，係可以維修嘅。咁通常都會花啲錢咯。如果嗰部琴你真係好中意嘅，咁而嗰個成本花嗰個成本係 OK 嘅，咁其實可以接受嘅。另外可以睇下啲琴槌會唔會好鬆啦。因為如果佢太鬆嘅咧，咁樣用手指左右搖佢嘅時候咧，就會成個劈啪劈啪咁樣可以左右搖得好誇張噶啦。咁而家呢個 OK 嘅，唔覺有呢個問題嘅。通常咧，通常就唔需要咁樣去摸嘅。你去彈啦，你彈，如果佢鬆嘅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個錘仔唔係打直線嘅，而係突啦啦咁左右咧去發嚟發去左右打嘅。咁如果有呢個情況咧，嗰個中心釘咧個 center pins 一定係鬆咗㗎啦。鬆咗就睇下點樣啦，通常都係好簡單就可以維修到㗎啦，所以都唔需要太擔心。但係如果你發覺成部琴有80%都係咁樣鬆嘅咧，咁你就要即係幾乎全部都要換過晒呢啲釘啦。如果你要買二手嘅卡哇伊咧，咁你就要注意啦。如果係太舊款嗰啲咧，有一個問題咧係經常出現嘅。如果你係買 K 300、400、500、600、700、800呢一啲咧就冇問題，又或者係 K3、K4、K5、K6、7、8咁呢啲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再舊啲嗰啲咧，就全部都會有同一個問題。係咩問題咧？就係呢一個 game 皮，黃色呢個 catcher 呢個 game 皮咧，好容易咧就會霉晒爛晒啊！跟住咧你就會發覺咧，成個 keyboard 上面呢個位咧，全部都係啲黃色啊、綠色啊嗰啲碎咗嘅絨部粉喺度嘅。如果要換呢啲絨咧，呢啲 game 皮咧，其實都幾貴嘅。另外出現嘅問題咧，就係嗰個中心釘 center pins 咧，嗰個 bushing 係好容易會鬆晒。個原因咧，係因為佢中心釘咧係好容易生鏽，嗰陣時使用嘅零件比較差，容易生鏽咧，導致到佢生鏽之後咧就會去刮損咗外面中心釘外面紅色嗰塊絨布。嗰塊絨布一鬆嘅時候咧，
就會令到咧呢啲零件嘅軸位咧全部都會鬆晒啦。如果你係買 Petrop 嘅咧，咁要留意啦，因為 Petrop 咧係好中意爆錘嘅，有爆錘之王嘅美譽。咁我哋成行都知㗎啦，成個調音界都知㗎啦。而家呢度咧就有一部 Petrop， 咁佢就係真係爆咗啦。OK， 爆咗會點咧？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琴錘，見唔見白色呢一個位置？鬆近少少，白色呢一個位置分開咗啦，好明顯啦，同個木頭分開咗啦。咁呢個我哋就叫爆錘啦。Petrop 咧嘅聲音咧係真係靚嘅，佢可以媲美到三角琴嘅，因為佢一個特別嘅構造啊、設計嗰樣嘢，所以令到咧有好多用家對佢都愛不釋手。呢樣係事實嚟嘅，音色真係靚嘅。但係咧嚟到香港呢一度咧，佢就好容易會有爆錘啊，或者嚴重生鏽啊、琴橋爆裂啊、爆音板呢啲問題。喺亞洲地區唔係太適合佢，咁所以如果你要買二手嘅 Petrop 咧，你要考慮嘅嘢咧就更加多啦。另外一啲比較 minor 要注意嘅問題，除咗啱啱我講嗰啲可能中心釘啊、嗰啲零件會鬆啊、會有少少損耗呢啲嘅情況，呢啲嘅問題之外咧，咁咧其次你就可以留意一下佢嗰個調整狀況係咪最好。調整狀況咧，咁我喺呢度唔多講啦，因為之前我有幾個視頻都教咗大家，咁大家亦都可以睇我嘅電子書有詳細嘅描述，大家可以參考下睇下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到最後一步咧，你就可以 check 呢部琴個音高，佢係咪440？咁啊 check 邊個音咧？就呢個 Middle C 嘅 A 音。其實你只要 download 一個 Apps 咧，好簡單就可以 check 到㗎啦。之前我亦都有視頻教過大家。頭先嗰啲主要同次要嘅嘢，全部都 check 過冇問題嘅。又或者你發覺個琴係有啲嘢整，有少少嘢整，但係嗰樣嘢可以維修，而且價錢你係接受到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去試下部琴係咪真係咁好聲啦。試二手琴其實你都冇得考慮佢話係靚聲唔靚聲㗎啦，尤其是 C108呢啲啦，又或者係一啲真係唔過1萬蚊啊，甚至唔好話唔過1萬蚊，應該話未去到 Yamaha U1嗰啲，你都幾乎係冇得諗音色呢樣嘢㗎啦。咁總之彈出嚟咧個聲音係平均嘅，咁就 OK 啦。做少少補充啦，因為有啲 Yamaha 咧會有啲師傅咧會將 Yamaha 咧係翻新咗，甚至會改咗個 CO number 㗎。所以咧其實大家買嗰陣時要留意多一樣嘢。所以如果你買 Yamaha 咧就要留意啦，個油漆有冇改過，個 number 有冇俾人改過。而家呢個 number 咧係冇俾人改過嘅。咁咧油漆咧有陣時咧，如果油漆去改過咧，其實你可以好明顯見到嘅，零零舍舍咧鴛鴦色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好唔平均嘅陰暗位咯，甚至係兩節色咁樣嘅。有啲琴行會有良心嘅，咁佢係幾多 number 佢就上翻幾多 number。咁但係有啲咧就會呃人嘅，就會上一啲假嘅 number 上去。呢一個真偽咧可以喺調音釘嗰度咧反映出嚟嘅。如果係30-40年前嗰啲琴咧，又或者係4字頭嗰啲琴咧，大概啦，咁你就會發覺佢呢條調音釘咧係黑色嘅。一打開部琴睇一睇啲調音釘有冇生鏽先，因為佢生鏽咧就可以反映到佢之前嗰個環境係咪好潮濕。咁而家你見到有鏽啦，咁即係話之前擺嘅環境試過好潮濕啦。另外你會見到，咦，呢度有一粒特別銀嘅、特別靚嘅，即係話有機會呢條線之前係斷過，所以條線咧就特別新嘅。咁換咗線其實冇所謂嘅，只要佢維修嘅手法係靚嘅咧，其實冇所謂嘅。因為有啲師傅換線換得唔好咧，你會見到咧條線咧係會正常啦，佢好似其他咁應該係3個圈，可能會變得1個圈啊、2個圈啊。咁咧最好咧點都有3個半圈，咁就為之最好嘅。嗰啲線咧係要拍埋晒一齊，唔會分開。咁亦都唔好又斜啊又高咁咯，整齊。有生鏽嘅時候，你又可以有少少 alert啦，再睇多啲嘢啦。睇下啲琴錘嘅損耗啦，佢個線坑啦，會唔會好深啦？其實呢個少少深嘅。大家留意一下個琴錘咧，個表面唔係光滑嘅，好似個月球咁樣嘅，即係凹凸不平嘅感覺。呢啲咧其實就係因為潮濕所以發脹咗，就變到個琴錘表面唔係咁平滑啦。通常發脹咗嘅琴錘咧，佢打出嚟嘅聲會比較朦啲嘅。再睇下啲線啦，有冇生鏽啦？調音釘如果調音釘有鏽嘅咧，通常啲線都點都有少少噶啦。跟住就揭開下面睇下啦，又係啦，呢度有條鐵頂住。
推上去，塊板就甩出嚟㗎。甩出嚟之前睇一睇呢度會唔會撞到個琴腳。好啦，嗱咁啊可以清楚睇到入邊啦，音板有冇裂？要睇下個音板有冇裂啦，有冇啲明顯嘅裂紋。咁就暫時唔見嘅，跟住就之後就睇下琴橋啦，琴橋有冇裂紋？呢條琴橋睇下有冇裂紋。好啦，咁我哋檢查嗰陣時，盡量都唔好揾隻手去掂啲弦線，因為如果你有手汗嘅咧，就會直接令到啲弦線生鏽噶啦。跟住老闆又要揾你傾偈噶啦。線底啦，線底呢度其實生晒鏽啦，我見到。咁啊，3個腳踏啦，擰到嘅，踩一踩啦，睇下會唔會有底盤下陷嘅情況。冇嘅 ，OK 嘅。大概自己考慮啦，因為有咁多生鏽啊，或者發霉啊呢啲咁嘅咧，有機會之後引申嘅維修咧係會比較多嘅，所以咧你買之前咧就考慮到底想唔想俾呢筆錢去做維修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又再睇下另一部琴啦，呢部 B&R 高度大概係122、120左右嘅。好啦，又係啦，睇一睇油漆有冇俾人改過啦。但係 B&R 通常呢啲琴咧都冇人識㗎，都冇人去改㗎啦。咁呢個 serial number 應該真㗎啦，但係上網你揾唔揾得翻個歷史就唔知啦。好啦，睇下啲調音釘啦，會唔會有生鏽啦？還可以，好過頭先嗰部，有少少氧化啫。好啦，跟住睇下啲琴錘啲木頭啊，嗰啲會唔會木頭有發霉啦？其實大家都見到有啲霉點喺度啦，一點點，啲木頭又好，又或者白色琴錘白色位置嗰啲都有少少黃點啦，同埋啲間距啦，一窄一闊，一窄一闊啦。呢個做咩咁樣歪咗嘅？嗱，唔好學我咁樣揾隻手去掂個琴錘啊，俾人鬧㗎。即係除非你係師傅，你先好咁做。咁啊，試下啲聲啦。大家聽唔聽到呢個音？好似止唔住咁啊！嗱，我試第二個啊。嗱，呢啲叫止得住，呢啲叫止唔住。我哋叫漏音啊，漏咗啲音出嚟，好似漏水咁樣啊，漏咗啲音出嚟。個原因係因為個製音器咧個角度唔好，又或者個白色絨咧有少少變形啊，又或者磨損咗，咁佢就會止唔住啲音噶啦。嗱，有呢個問題嘅琴，你自己考慮買唔買啦。因為製音器維修呢樣嘢咧係好講個師傅技巧嘅，唔係個個師傅做得好嘅。咁買嗰陣時，你考慮下會唔會揾到一個師傅幫你整到啦。嗱，再試落去，其實都可以聽到有好多製音咧，都指得唔係咁好嘅，有啲尾音係咦咁嘅聲嘅。喺呢個情況咧，你又可以考慮買定唔買好啦，因為有陣時漏音呢樣嘢咧都幾滋擾嘅嗰種感覺。呢部琴咧，因為佢呢度太窄啦，我開唔到下面塊板試俾大家。但係大概咧個情況就係要檢查弦線有冇嚴重生鏽啦。咁另外最主要嘅就係音板同埋琴橋有冇爆裂啦。咁最後睇埋嗰個底盤踩腳踏嗰陣時會唔會冚咗落去？同埋嗰3粒調校螺絲係咪可以調校到？咁呢啲嘢如果冇嘅，即係冇呢啲嚴重問題，其實就可以買㗎啦。我見到原來呢度有部比較舊嘅琴，咁我哋又可以講一講啦。頭先我講過啦，比較舊嘅琴，調音釘黑色嘅，嗱睇到啦，黑色嘅。嗱個型號 M5J，嗰個個 serial number 係3字頭嘅，300萬嘅，比較舊啦。之前咧我遇過有個琴倉咧，佢竟然將呢啲黑釘咧用顏色筆油翻黑佢咯。咁跟住我調音嗰時咧，嗰啲顏料咧就一塊塊咁甩出嚟，卒之就整到咧部琴污糟邋遢。喺選購買二手琴嘅時候，大概就係要留意我啱啱講嘅嘢啦。
但係如果你想知道得更多或者更清晰咧，其實你可以睇我本電子書嘅，我會將電子書嗰個連結咧放落去下面資料嗰度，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 click 落去睇一睇，就唔使錢嘅。要真係完全學識去揀二手琴係需要好多嘅經驗，同埋睇過好多嘅琴，同埋你由手頭上係閱讀過好多相關嘅資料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好多正確嘅參考咯。呢段片未必係最清晰同埋最清楚嘅，但係都希望一啲資料可以幫到大家去揾到一個好嘅琴啦。如果大家對買二手琴有啲咩問題，咁歡迎喺留言板嗰度問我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段影片嘅，麻煩你撳一撳讚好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最後咧補充翻少少，除咗以上嘅檢查之外咧，我哋仲要檢查下鋼琴有冇曾經有害蟲入過去。喺香港最常見嘅咧就有曱甴。咁另外咧有一隻叫做伊蛾，伊蛾其實就係一隻好細嘅飛蛾仔。咁其實伊蛾對鋼琴唔會有影響嘅，不過佢嘅幼蟲咧係會咬爛鋼琴入面嘅絨布咧，去包裹自己嘅身體嘅。所以咧咁樣就會對鋼琴造成一個損壞啦。咁如果咬爛嘅布太多咧，我哋又要花好多錢去維修啦。如果鋼琴入邊有好多曱甴，我哋又要做一啲嘅清潔去杜絕咗個曱甴，先至可以安心使用嗰部鋼琴。因為一粒曱甴蛋可以生成30到50隻曱甴出嚟嘅。如果你唔想你屋企變成一個曱甴竇嘅，咁就要小心處理咗呢啲問題啦。咁喺買二手琴嘅時候咧，曱甴同埋伊蛾呢兩個問題咧就要去留心注意。